事實證明，抽單包肯定係好過一盒咁抽。多謝大家。Hello， 我哋又嚟開箱啦。今次呢個箱係咩嚟嘅咧？其實佢就係日本 Pokemon Center 嘅散包啊。咁我哋買咗4款唔同嘅散包。究竟散包我哋開唔開到我哋想要嘅稀有卡咧？我哋今次開箱試下佢。呢個就係其中嘅29包，加29包。哇，係咁㗎佢包裝，你睇下，分別咧就係 SV6 同埋 SV1V， 有 SV1S 啦，同埋後邊嘅 SV4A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卡包，試下抽沙萊朵先啦。哦 AR 喎，呢隻好靚喎。沙萊朵，我呢張個閃係好靚喎。喂，有位你啊，葉師傅。哇 ！SR，佢值5980 yen 啊！我呢沓嘢都唔使5000。我哋都有4張 RR。事實證明，抽單包肯定係好過一盒咁抽。多謝大家。